鎖匙係漏咗喺部車度，但係我自己打車過嚟嘅喎，你憑咩問我攞錢啊？你可唔可以講慢啲啊？為咩呢？我唔係廣東人，講廣東話就麻麻地，但係啦聽就 no problem 喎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你電話你講好俾人哋嘅，俾咩你啊？你要咩啊？你暫唔知喎。我唔知你要咩啊？我唔好意思講出嚟喎。你唔講我點知你要咩呢？唔俾錢仲要原地服我你。服咩冇咩你啊？你又冇喐？喂，你唔好亂諗嘢啊！細氣，你話咗俾錢我嘅，我跟住走咗去啊嘛。俾錢俾鎖匙，咩鎖匙？我去報警。你抱緊邊個啊？我要報警你呀！而家北京人啊，俗語有話，啲嘢係我赤到就係我嘅。你以為你揸飛人啊？而家咩廢人啊？揸咩？揸，你東北人咩？呢番好流口水啊！厭翻噶啦，你要幾多錢？冚唪唥俾晒我。我做咩要俾晒你啊？我幫你賠咗鎖匙放喺我車度，我驚你又丟咗，可以嚟揾我。你憑咩賠我屋企鎖匙啊？俾翻我啊！你要邊個把？咩啊？你要邊把？你仲配埋好幾把添啊？第一把係圓動嘅，仲有扁踢踢，係滑叻叻，咁有冇黃琴琴？係青逼逼。得啦，大佬啊，就係佢搞我啊！你睇下佢啊，你轉翻過嚟。哎呀，我這死個！你醒我！侬不要母意啊！侬這死個哪能搞到你？